今日準備教你10個功能喺你三星機裏邊嘅，咁你乜嘢手機都好嘅話咧，大部分啲功能咧都可以做得到。仲未撳 subscribe，快撳 subscribe 啦。咁我嘅就即將開始啦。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就去電話先啦。咁咧呢個就係電話啦，個人都知道點用電話啦。你就之後咧，每一個 number 你都可以 set 翻一個嘅聯絡人嘅。OK，總之你撳實佢就可以加聯絡人。咁你就知道你未自定，你就知道你加電話號碼咯。加咗電話號碼之後嘅話，當你求其一個啦。咁變咗咧，每一次有撳4咧，就即刻打到電話俾嗰個人噶啦。咁喺下邊咧，我哋就去中間呢一 part。你見到任何一個人嘅話，你拉向右邊拉嘅話就 call 佢啦。你向左邊拉嘅話咧，就係發短信嘅。OK，總之咁樣就係發短信。向嗰邊拉嘅話咧，就係 call 人嘅。咁就教一教你點樣睇天氣報告喺個三星嘅天氣報告個 Apps 裏邊。咁其中一樣嘢咧，我就想教你就係呢樣嘢啦。幾時日出，幾時日落 ？OK， 如果你去到最下邊咧，三星機咧係會話俾你聽幾時日出，幾時日落嘅，話明俾你聽嘅。OK， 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嗰個嘅呢個啦。呢個咧話明係跑步嘛，適唔適宜跑步？其實咧唔止跑步，如果你即係注意個健康啊，個空氣 O 唔 OK 嘅話咧，其實你用呢一個咧去睇下 O 唔 OK 都冇問題嘅。OK， 總之喺個天氣報告裏邊咧，三星嘅 Apps 你係可以睇到兩樣嘢，有啲人就忽略咗嘅。OK， 就係呢一 part 啦，幾時日出日落啦。同埋咧呢一個空氣指數 O 唔 OK， 你係可以睇得到嘅。如果你想你個電話有90%係冇廣告嘅，講緊係你啲免費嘅 Apps 冇廣告，或者你上網都冇廣告，你其實咧可以去設定嗰度，喺下邊呢一 part 就打個 DNS， 跟住之後去私人 DNS。跟住就呢度有個叫私人 DNS， 你可以 pause 一 pause 佢啦，就撳私人 DNS 就打呢一個嘅嘢啦。咁打完之後嘅話，你自己開翻你啲 Apps 啊，或者你去某啲網站嘅話，你會發現到咧嗰啲廣告係冇晒嘅，就係咁簡單啦。係一個功能就係呢個咧就 home page 啦。呢個咧就係 App Page， 見唔見到？全部啲 Apps 你用唔用都好，都有個 App Page。呢個 Home Page 就係你需要嘅嘢就擺喺 Home Page， 咁你就唔使再喺個 App Page 度揾啦。咁但係 Home Page 咧，有時咧好多人啊，都唔係有時添啊，好多嘅客咧都要好多個 Home Page 嘅。假設我有2個 Home Page， 而家有2頁啦，見到有1頁、2頁，但係每一次我撳呢粒的，我要去翻我自己主要嘅 Home Page 啦。所以我喺 home page 都唔想繼續揾我嘅 home page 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縮一縮佢啦。嗱，你見到有2頁，1頁啦，2頁嘅喺上邊呢一 part 咧，記住 highlight 佢。嗱，見到我已經 highlight 咗啦。如果譬如我假設我要呢個 page 係我嘅 home page 嘅 ，OK， 咁一撳佢，咁你見到 highlight 咗啦。意思就係咧，每一次我去邊度都好啦，我撳中間呢個掣咧，就去翻我呢個 home page 啦。明唔明白？去翻呢個 home page， 但係咧，如果我係要呢一 part 嘅話咧，我就撳一撳佢啦，出翻去啦。每次我撳呢個掣咧，都會去翻呢一頁嘅。如果你想用相機嘅話，而你係想用相片啊，唔係人像啊，或者唔係專業嘅，咁相片嘅，記住咧，你睇下嗰個情況係乜嘢。如果一個係好靚嘅環境，你係想影啲靚相嘅話咧，唔好即刻去影喎。你撳一撳呢個12 megapixel 啦，咁咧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喎。你係可以去到200個 megapixel。如果嗰個環境係好靚嘅，你想影靚相嘅，你想曬出嚟嘅話咧，嘥一嘥少少時間，轉去200個 megapixel。咁你個幅相咧就會靚好多嘅。好多人咧都冇用過200個 megapixel， 咁點解你唔用200個 megapixel 咧？如果你有 Ultra 嘅話，你知唔知道三星機係唔需要下載 Google Drive？
OK， 我講緊就係呢個嘅 Google Drive 啦，三個人呢個 Google Drive。點解呢？因為三星機係可以擺個 Google Drive 喺呢個我的檔案裏邊嘅。如果你去到最下邊呢，你會見到咧 Google Drive 同埋 OneDrive 咧都喺呢一度嘅。變咗咧，你係唔使入去真正嘅 Google Drive 啦。你去我的檔案裏邊，拉到最下邊，你會見到咧呢度就 Google Drive。你只要登入翻你嗰個 Google 啦，嗱我有好多啦，你見到咧成扎啦，我求其擺一個入去，你會見到咧佢會撈一撈嘅，問你可唔可？咁咧就之後咧佢就會syncing 啦。呢就之後咧，你會見到咧，你啲嘢咧就會出翻嚟嘅，就咁簡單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功能咧，好多人都唔知道啦。而你真係如果用 Google Drive 嘅話咧，就最好咧就用我的檔案裏邊。呢就之後咧入去 Google Drive 係最簡單嘅。而你會見到咧嗰個 Google Drive 話俾你聽咧，而家咧仲有幾多位剩嘅，見唔見到？咁入到去之後，其實我呢一個 Google Drive 裏邊咧係冇嘢嘅。咁但係佢話埋俾你聽，而家你個 Google Drive 裏邊咧係有幾多嘢喺裏邊嘅喎，係空咗嘅喎，係可以用嘅喎，見唔見到？非常方便。呢一個咧就某啲 Apps 咧，某啲嘅電話咧先做得到嘅，就係叫做私人相簿啦。而家新功能咧，你係呢求其 ，OK， 你求其 highlight 咗啦，跟住就之後你就撳3點。咁咧呢一度咧就係移動去私人相簿啦，最後嗰個你撳咗入去之後嘅話，佢問你係咪移動啦，咁我話移動，你會見到咧而家你移咗過去啦。如果你想睇翻你嗰個相簿啊，私人相簿喺邊度嘅話咧，就呢度三格啦，三行啦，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私人相簿，你入翻去之後，佢問你個 fingerprint， 你嗰啲私人嘅相咧就喺裏邊噶啦。記住呢個唔係 secure folder， 呢一個咧係私人相簿啫，就咁簡單啦。有兩個嘅方式咧去做一個截圖嘅。第一樣嘢你係求其啦，我當你揾一樣嘢出嚟啦 ，OK， 我就揾啲相片啦或者乜都好啦。咁咧就之後咧，如果你想做一個截圖嘅話咧，其實咧側邊有一行嘅你會見到嘅拉出嚟，咁咧你就可以用一個叫做 AI 智能啦。呢就之後你跨佢啦，嗱佢就跨咗啦。咁咧你係可以下載或者 share 嘅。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方式咧，做一個截圖嘅。第二個方式係乜嘢咧？就係用一個原始嘅方式，volume下邊啦，同埋嗰個 power button 即係閂機個 button 一齊撳。跟住就之後咧，呢度見到啦，你係可以設定佢啦，你係可以自己 edit 佢啦。但係呢一個就係我嚟做截圖啦 ，OK？ 咁呢一個咧就係10個功能咧，你要知道啦，最基本最方便嘅功能啦。希望呢集幫到你，撳 subscribe 撳鐘仔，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